話非常興奮，超興奮！氣度嘅表現，力量嘅表現。點解咁興奮嘅？因為其實講咧，琴晚我1點我已經瞓唔到噶啦。你咁辛苦做乜嘢嘢？點解瞓唔着啊？點解瞓唔着啊？因為好期待呢班車咯。你要享受呢個過程。點解咁期待啊？點解期待啊？因為咧，我已經等咗好多年噶啦。過渡期有好多唔同嘅困難發生，好多唔同嘅嘢發生，唔重要。等咗幾多年啊？等咗啊，起碼等咗12年左右啦。嗰段時間咧，其實係仔女經歷過唔同嘅困難嘅時間。咁你而家幾多歲啊？我啊，而家12。即係你由一出世已經等緊。係啊。啊！你條靚仔幾靚仔喎，好揀你啊咁樣，咁佢有機會走入去入境啦。呢個歌詞我自己諗嘅，屯馬開通真的很興奮，一路俾人話佢係傻佬嚟㗎，一路俾人話佢係癲㗎，就係咁樣咯。你可以形容我呢一刻嘅心情。但係佢係名留千古嘅一個人。凌晨3點幾就嚟到㗎啦。乖乖地啊！唉，知道你辛苦㗎啦。點解咁早嚟咧？因為而家屯馬線通車咧，我作為一個鐵路迷，梗係要嚟支持下㗎啦，係咪先 OK 啦，去做啦。最犀利嘅地方係可以將2條唔同長度嘅線同埋唔同長度嘅車卡全部合埋一齊，然之後就可以整成一個全長1小時或以上嘅鐵路。哇！真係好癲啊！講咁多嘢做咩啫？我聽唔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以前嗰啲印度嗰啲豬仔上岸嘅地方啦。咁佢哋上岸嘅時間咧就會一路排住隊咁樣一路行咁，然之後一路落樓梯，咁之後就兜翻落呢個倉，一格格呢就係倉嚟嘅。咁一個倉咧大概係住50-60個人到啦。咁佢哋食飯啊、大小便啊咁都喺呢度噶啦。